呢個籃球神射 B 佢嘅投籃片段啊，喺社交網絡紅爆噶，想唔到佢嘅投籃神技仲打入美國大學籃球賽，入籃一樣一擊即中。呢個3歲人仔嘅 BB 佢嘅入籃神技一早已經紅爆網絡，無論任何情況一樣入到籃。一樓 ，good shot， 4樓 ，good shot 啊，7樓，哇 ，good shot！咁叻仔，搞到好多名人都想挑戰佢，好似冇出真我嘅 Charming Tatum， 最爆伴郎團嘅 Bradley Cooper 都為佢嘅手下敗將啊！今次佢有個更大嘅任務，就係做美國大學籃球賽嘅表演嘉賓。爸爸仲同佢一齊練習，唔好以為投籃神技係天生㗎，其實係練翻嚟㗎。先嚟7尺，然後8尺，練到3更半夜。而家正式表演啦，嗱，冇花冇假㗎。3歲人仔已經咁架勢 ，NBA 大把球隊等緊你長大成人啦。